大家好啊！我係流野之豬啊。咁今日咧就要開一本非常之久遠有歷史嘅產物啊！哇！即係呢啲嘢咧，我覺得真係機緣巧合你先會揾得到啊！因為你真係講機遇啊！大家想問大家有一個問題先，遊戲王係邊間公司出㗎？咁啊，而家大家都知咁梗係 Konami 出㗎啦，呢個使乜鬼問嘅啫？你唔肯攞啲大陸版嗰啲盜版卡，佢都係寫 Konami 㗎。冇錯。而家遊戲王係 Konami 出嘅。咁但係咧，Konami 未出遊戲王卡之前咧，其實咧 Bandai 其實出咗一 set 㗎。不過佢就唔係好似而家咁樣一包一包咁樣抽啦。咁佢係即係萬變卡嗰種咁嘅抽法，逐張喺卡機咁樣抽嘅。真係以前吉之島嗰個年代係有卡機，我喺度抽過㗎，真係抽過㗎。咁嗰陣時就細個啦，都係冇諗過儲一 set 嘅觀念嘅。咁同埋啲卡就呢個時間嘅摧殘就已經散落晒，唔知喺邊度啦。咁我諗大部分都係堆填區啦，咁希望有少部分去翻啲真係好似而家我咁嘅收藏家手上啦，咁都真係好希望唔好話真係落咗堆填區咁啊，真係慘啊大佬，真係慘㗎。好，哇呢個犀利啊！佢唔係淨係得啲卡啊，佢連埋本嘢都係 Bandai 出過嘢先犀利啊！你睇下，大家睇下，哇睇下後邊先，哇有啲。真係貨佢抽遊戲王卡嗰陣時塞入去㗎。咁啊開嚟睇睇啦，哇！嗱呢個嗰個真係嗰個都係收藏家嚟喎，睇嚟佢連呢張紙佢都冇抌喎，即係箍住喺應該箍住喺出邊嘅。就撞到成都箍住喺出邊呢度嘅，應該一開頭。哇！睇下 Bandai，你 Bandai 啊！咩 Bandai 卡咁？你一開頭咁角色介紹啦。嗰陣時都已經係有兩個遊戲款㗎啦。咁啊呢個正常嘅。咁但係呢個絕對係旺角篇之前嗰陣時個海馬樣嚟㗎。呢個真係而家畫風靚好多。遊戲都係啦，而家畫風都靚好多啦。咁呢個不能置疑嘅。咁係咪？我幾中意啊！而家嗰啲比賽包嗰啲 token 啊，我都儲緊啊，都真係畫得幾靚啊，都值得儲一儲㗎。好，下一頁啦。哇！咁啊，一嚟睇呢邊先。哇，本田啊，杏子啦，咁一個最唔似女主角嘅女主角啦。因為呢個係咪呢個佢哋同學嚟㗎嘛？板爺，我唔理佢啦。呢個就千年天秤嗰個同埋嗰個死者蘇生嗰條友啦。咁嚟啦，咁下一張，哇！青眼白龍啊！你睇下嗱，其實講真嗰句，我最中意咧，即係青眼白龍嗰個款都真係而家呢，即係呢幅而家呢一個樣呢個款啦。咁真係我覺得嗰陣時係畫風係，我覺得嗰陣時 Bandai 畫風係靚過 Konami 嘅。咁但係而家 Konami 不斷畫落去啦，咁不容否認佢而家啲畫風都唔錯。咁但係我真係咧一個一把年紀嘅人，咁梗係中意呢啲舊嘢啦。哇！呢個真龍眼啊，同你講，就算而家出咗咁多個版本，我都覺得最靚都仲係呢個版本真龍眼。因為呢個真龍眼就真係我哋睇漫畫書嗰陣時，嗰個樣嚟嘅。第一次出咁啊，直情第一次係龍騎出嚟打啊城之內符符碌碌攞個時間魔術師。嗰陣時跟住嗰個漫畫裏邊時間魔術師係魔法卡嚟嘅，唔係怪獸卡嚟啊。好，黑暗騎士界啊，詛咒之龍啦。好，下張。哇！咁都其實佢哋嗰陣時都好似冇，即係都冇話特別分融合卡。仲有係要講解一下，其實佢哋每一張怪獸都係有效果啊。
每一張怪獸都係有效果嘅，係每一張都有啊，佢唔係講解嘅，係每一張都有效果。咁啊，以前我又未見過人玩喎，真係草咯，真係未見人玩遊戲王 Bandai 卡喎，攞嚟玩就真係未喎。惡魔召喚啦，守城滅王啦，係咪？龍虎啦，哇 BB 龍啦 ，BB 龍我都係中意呢個樣啊！呢個樣係始終係原著樣啊，不能否認我真係中意啲嘅。而家嗰個真係麻麻地咁，兩隻手撐下想點咩？希望可以復刻改做呢個樣啦，咁啊好啊，係咪？咁呢啲就普通啦。哇！大魚鵝啦，嗰陣時嗰究極魚鵝係都冇出過嚟嘅，咁啊所以好似應該冇出牌啊。唔知劍士唔係用下花嚟㗎，就咁直出㗎咋。哇！犀利啊！又係一個特別嘅卡組嘅排列，咁埃及使者就不能否認係到而家都係幾個人嘅一套石牌啦。咁我都有見過有人用嘅而家，不過就真係已經每樣限一，就已經冇咗嗰種能耐啦。因為你點抽得到，由人哋打唔死你嘅，都辛苦啊呢個。風雷水魔神啦，迷宮戰車啦，哇！嗱，魔法卡嘅時間魔術師，哇！惡魔龍啊，我覺得惡魔龍佢而家係咪即係 Bandai 版係呢隻色嘅喎？咁但係 Konami 就另外一隻顏色啦，紫色啦，呢隻粉紅色啦，咁各有各喜好啦。咁我都係中意 Bandai 卡多啲。Bandai 呢隻色我覺得係靚啲，飛鏢鎖啦，係咯，逆轉女神一角獸知乜嘢啦？哇！呢個就係神鷹女郎嗰個盔甲啦，漫畫鏡分身。OK， 咁其實呢啲就普通料啦，係咪？呢啲就係鋪碌出嚟送死怪啦，係無影鬼都係死㗎啦，無影鬼。有啲反光，打魚人嗰啲佢嗰啲怪獸仔咯。哎呀，我仲記得我以前細個呢隻知咩叫咩啊？叫 CDI 超人啊！咁啊有啲年紀先知咩叫 CDI 超人㗎啦。咁即係都唔即係講得出，知道係咩都透露咗你嘅年齡層啦。OK， 死者數生啦，咁因為其實呢度佢哋每粒章都有號碼喺度嘅，咁其實呢本啊應該就齊晒㗎啦，係喎，真係齊晒咯，仲突咗幾張出嚟添，突咗啲青藍出嚟添，巨大化獨眼怪啊嗰啲，咁呢啲就普通嘢啦，其實嗱呢個魔術師之墓啦，六芒星之佐博啦，係咪？哇閃卡嚟㗎，流星龍，同埋唔係喎呢個隕石龍喎，呢個先係流星龍喎。哇！真係覺得我嗰陣時我細個睇嗰個咁嘅劇場版就好嗱，呢個佢哋就出咗張英文版嘅藍眼啊，冇效果嘅，乜都冇嘅，係啊，真係咁出嘅，呢個唔係錯版。係佢哋真係堅係咁樣出，咁下一隻，哇幾勁！青眼白龍3連體啊，仲要加隻惡魔鎖喺裏邊添啊！最拉低聲就係我嗰陣時就係講翻啦，我睇嗰個咁嘅劇場版啦，就係話有個靚仔抽中咗隻真紅亞克龍，但係佢就好驚嘅。唔夠膽打同人玩嘅咁樣，就係話我有張真紅亞克龍我就贏㗎啦咁樣，咁跟住之後遊戲就換咗佢張真紅亞克龍同阿海馬打，海馬就合咗隻，即係攞3隻青眼嚟出咗張咁嘅青眼龍3連體之類啦咁樣，但係好過癮，最抵死就係
佢合咗出嚟咧，都係得3000公嘅啫喎。之後佢就係遊戲就攞隻隕石魔龍同埋隻真紅眼融合咗隻流星飛龍，因為3500打死晒嗰3隻嘢喎。我心哇點樣啊？即係主角係主角才能啦，我都唔知啊。咁但係都呢啲就年輕時嘅回憶啦。咁我仲記得好似係咪啊？即係日本睇嗰個動畫嗰個劇場版咧，係有呢張咁嘅真係咁大張嘅卡同埋嗰個鎖送俾你嘅。我唔記得咗係咪啦。即係我見過，我都有嗰張細嗰張啊，即係呢張細嗰張，即係就咁大 size 嗰張。但係鎖嗰張我又冇啊。但係嗰個就唔係抽卡嗰一隻啦。咁佢仲有多2張藍顏咯，2張真紅眼。好啦，咁啊最後一頁啦。其實都喺呢本簿都 set 好晒㗎啦。其實你咁樣插落去咧，插晒佢成 set 卡咧，就差唔多完㗎啦。你睇下佢個 Bandai 卡以前個底係咁嘅樣嘅喎，係咪同而家嗰個 setting 係完全唔同啦？咁啊，因為我哋睇漫畫都係嘅，個 setting 都係類似，反而類似呢種，即係頭望過邊嗰陣時啦。之後我唔知有冇改啦。咁但係就呢個就真係年代產物啦。哇，好中意啊，好中意，好中意。咁冇嘅呢啲嘢，你真係睇下機遇啦。你有陣時你見到有得賣嘅話，就有陣時唔好諗咁多啦。一諗就冇咗噶啦。即係呢啲童年回憶嘅嘢，因為你咪當買翻個童年回憶啦。咁都唔係話唔好嘅。好啦，咁就呢啲老人院時間啊過咗啦。咁啊，今日就係咁多啦。下次睇下拍啲咩俾大家睇啦。哎呀，而家撞過嚟，係咪？咁遊戲王都始終都係，我到而家都幾中意嘅。OK，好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